Hello，從15年第一次聽你嘅歌認識到你開始咧，其實你到而家已經陪伴咗我成11年咁耐啦，你都陪伴咗我好多嘅低谷嘅時刻。前幾年有一日我睇緊周柏豪嘅 IG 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原來 kick 一 kick 佢呢一張大隻相，就會見到我當年去睇佢演唱會時候嘅相啦。呢張相就係疫情呢幾年俾咗好多鼓勵我。呢個咧特登係唔止7年啦，咁仲有好多影嘅相啦，仲有你簽名嘅 CD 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青春嘅記錄，真係仲有好多。7年之前你開 show 嘅時候，我仲讀緊書，冇能力去參加你嘅演唱會。但7年之後，我通過我自己嘅努力，可以去賺錢嚟陪你行過出到歌所有嘅城市。期待 Blooming Chapter 繼續同你合影，加油！好多謝你喺我嘅學生生涯入邊，有你首 Imperfect 去陪過我所有嘅低潮，多謝你。都希望你出多啲新歌俾我哋聽啦。作為07年已經聽你音樂嘅歌迷咧，好希望見到周柏豪再次做叱咤台偶像。我知道依家嘅你咧唔會好在意獎項呢啲嘢，但係我覺得周柏豪嘅音樂係值得更加多嘅肯定。你永遠都會係我最喜愛嘅男歌手，永遠支持你。咁見到你嘅舞台越嚟越大，你嘅屁嘅同埋正能量真係感染到好多人，真係同你好開心啊！你一定要帶住我哋繼續跑落去啊！ You are the best！ 想同柏豪講，希望佢可以注意身體啦，就唔好咁攰，勞逸結合啦。希望佢身體健康啦，然之後下一年希望佢開20週年演唱會。祝柏豪身體健康啦，演出順利啦，出年繼續開。我就去咗披荊斬棘，睇到你喺台上發光嘅時候，真係好靚仔，好欣慰。多謝你陪我哋走過咁多年。時間過得好快，呢7年我感覺好似1-2年嘅時間咁嘅感覺，但係真正計算其實已經係講緊7年嘅時間。首先好多謝呢7年嚟大家都用唔同嘅方式去支持我，無論有買票嘅朋友又好，到現場嘅朋友都好，或者網絡上面又好，買我書又好，聽我嘅歌都好，對於我嚟講，所有都係好大力嘅支持。雖然我唔能夠每一位都可以親口面對面咁同你講多謝，咁但係我相信對於大家嚟講，我做好我自己，我相信對於大家嚟講就係最好嘅報答。好開心，聽到你哋嘅歡呼聲，聽到你哋嘅掌聲，我就知道我嚟到呢度，翻到嚟呢度係非常之值得。多謝你哋嘅努力，係時候嗌下啦喂！